Hello，大家好啊，晚上好啊。咁呢就，整咗幾日涼菜之後呢，今日終於整翻啲熱分食下啦，係嘛？咁啊，今晚想同大家分享呢，其實都算係涼菜嚟嘅，即係唔係好熱食嗰種啦。就係咩嘢呢？就整個蒜泥白肉啊。咁啊，其實蒜泥白肉呢就非常之簡單嘅嚇。咁啊〜我哋首先係同嗰啲肉就飛水啦，咁啊放幾片薑片落去啦。嗱，好多人呢就會係話用凍水落肉咁，但係呢我都解釋過點解即係凍水落肉同埋係滾水落肉呢個分別喺邊一度啊？咁我想要肉香嘅話呢，咁我哋一定係滾水落肉嘅 ，OK？ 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呢，除咗薑片之外，就放少少我嘅寶貝啦嚇。因為呢個係除雪器啊，我個寶貝就係呢個係青花椒。咁呢，嗱，將嚿腩肉呢就放豬皮放底啊，跟住然之後就呢個係除雪器啦。咁啊呢度先飛水呢，就飛幾耐呢？就係15分鐘 ，OK？ 15分鐘啊，15分鐘好響得。咁呢，15分鐘之後呢，我哋再另外呢就要係再處理嘅 ，OK？ 咁啊到期時我再處理嘅時候呢，就再開機同大家分享。嗱，呢個蒜泥白肉冇大家想象咁簡單，唔係冇大家想象咁複雜嘅 ，OK？ 唯一嘅呢，我哋需要嘅係乜嘢呢？時間。咁啊，至於嗰個蒜泥醬咧點樣整咧，其實亦都非常之簡單嘅 ，OK？ 咁啊，等陣間我要再換水去呢個係燜呢個肉嘅時候咧，我就同大家分享下。嗱，好啦，大家咁咧先頭就飛完水啦，咁我就嗰嚿豬肉咧就浸緊水啊，咁其實咧蒜泥白肉就真係好簡單嘅啫嚇。咁嗱，而家咧我就再煲滾咗嘢水啦，跟住而家閂細火嚇，跟住然之後咧就放嚿豬肉落去。嗱，閂細火嚇，跟住然之後咧放幾片薑片啦，跟住然之後咧放兩條葱啦嚇，跟住然之後咧就放呢個係2羹鹽啦，等佢有啲鹹香味啊。跟住然之後呢，我哋就落酒啦。嗱，酒呢，就其實黃酒或者燒酒都得嘅 ，OK？ 咁啊，其實我就即係廣東人口味啦，習慣廣東燒酒嗰種咁嘅即係酒香啊。咁啊，酒啊大概落50ml 到啦 ，OK？ 好嗱，咁啊基本上呢。咁啊完成㗎啦，跟住然之後呢，我哋就冚翻個鑊蓋。咁嗱，而家呢，我哋就用平均細火啊，就煮佢幾耐呢？煮佢30分鐘。sorry 啊，30分鐘啊。30分鐘。好嗱，咁啊30分鐘之後就完事㗎啦。咁呢，最緊要嘅呢就係等陣間呢，我就撈個醬啦，跟住然之後點樣切啦，點樣鋪排啦，咁啊同大家分享下。咁啊基本上呢一個餸其實係非常之簡單嘅。蒜泥白肉呢就係呢個四川呢個湖南嗰邊呢，就其實都屬於家常菜嘅一種嚟嘅 ，OK？ 咁啊雖然佢唔辣，但係都好好食嘅 ，OK？ 咁啊等陣間見下。好啦，大家唔好意思啊，先頭唔記得咗開機添，咁啊已經切咗少少。嗱，咁呢，我已經係切咗少少啦，咁啊先頭就已經係30分鐘燜完啦，係嘛？跟住然之後呢，攤涼咗一陣呢，而家我就開始切啦。咁切嘅時候呢，大家要記住呢，就係切薄，盡量切薄少少，大概係2mm 到啦。咁啊呢個位呢，就唔心急得嘅 ，OK？ 咁啊慢慢切啦。嗱，咁呢。
如果大家咧要想呢個切得靚咧，嗰把刀咧就盡量要利啲啊！同埋咧，大家都見到咧，我嘅手勢係點樣啊？我嘅手勢咧係即係咁拉鋸嘅，冇錯啊！咁咧就唔好太過瀟灑啊！咁樣咧就可以保證咧每一片肉片咧，我哋就可以切得好薄嘅。OK。嗱，咁啊蒜泥白肉咧，因為本身咧其實咧嗰啲醬咧係後加上去嘅，所以咧大家要切嘅時候咧，切記咧就唔好貪方便，一定要乜嘢啊？一定要切得佢夠薄啊！盡量咧就保持2mm，你寧願咧切散佢，或者係切到可能斷咗，你都要盡力去保持嗰個2mm啊！大家睇下。我切得靚唔靚啊？咁咧都要盡量要保持嗰個2mm嗰個厚度。如果唔係咧，等陣間我哋加啲醬汁落去嘅時候咧，就會係有機會咧就唔夠入味嘅。OK。好嗱，剩翻呢個少少厚嘅我就唔要啦。咁啊，大家睇下嗱，我係咪切翻個肉形出嚟啊？好嗱，因為太長啦，所以咧我就分開佢一半啦。嗱，大家咧落到去嘅時候咧，就壓一壓佢，等佢咧就可以咧每一塊肉就見光多啲啊！點解咧？等陣間淋汁上去咧，就由嗰啲位咧就滲嗰啲汁上面嘅。OK，嗱咁啊，呢個為咗美觀啊，呢個調翻轉啦。呢個就整得冇咁靚啦，咁啊壓一壓佢啦，盡量咧就令到佢咧就見多啲光啊！每一塊肉，我要拉一拉佢先 ，OK。好啦，嗱，咁啊基本上得咯喎，咁呢兩嚿肥肉就唔要噶啦，大家等我一陣啊，抹一抹手先。嗱，我咧真係唔同人哋嘅，即係我咧就喐啲我都會洗手嘅，咁呢個個人習慣啦，所以有陣時候俾人話我啲手污糟，我真係唔係好明白啊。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要重中之重，梗係要開呢個蒜蓉醬啦，係咪？大家等我一陣啊。好啦。嗱，咁我就整個 close up， 開個蒜蓉醬。嗱，開個蒜蓉醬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咁啊，剁咗啲蒜蓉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做乜嘢咧？就要係落呢個醬料啦，主要就係生抽同埋陳醋嘅啫，就冇其他噶啦。咁咧生抽咧，我哋咧就落2湯匙啦。2湯匙啦，跟住然之後咧，陳醋咧就落1湯匙，咁一樣啦。嗱，陳醋我用開呢隻嘅，咁亦都係香港咧比較上係普遍嘅陳醋啊。咁啊，所有超級市場同糧油鋪都有得賣噶啦。咁陳醋咧就係1湯匙 ，OK。好啦，跟住然之後咧，嗱，我呢度咧就攞翻。呢個係先頭烚肉嘅嗰嗰啲上湯啊，咁啊倒佢落去，呢度大概咧都係1湯匙多啲 ，OK。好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落少少麻油啦，跟住然之後咧。就倒一啲我哋自己炒過嘅芝麻啦，咁啊芝麻咧純粹 personal 咧，我想香啲，
OK， 咁啊唔需要係特別去介意嘅特別去即係話得用唔用得嘅 OK。但係我個人覺得啦，整咗之後咧就會係香口啲咯。嗱，咁啊撈好啲醬汁啦 OK。好，跟住然之後咧，而家咧我哋就排碟啦。等一陣啊。OK， 嗱，咁咧，通常咧，如果係出邊食嘅話咧，通常咧佢哋係直接係落呢個醬汁嘅。咁但係咧，我自己個人咧，就會係先係點咧？鋪咗呢個，我切咗啲葱絲。咁我等陣間咧，我鋪好先。我等陣間咧解釋俾大家聽，我點解要用葱絲啊嚇。咁嗱，有啲人咧就可能食唔慣生葱絲嘅。咁唔緊要嘅。咁如果食唔慣嘅話，咪落少啲咯。如果食慣嘅話，咪落多啲咯。嗱，本身咧蒜泥白肉咧，其實係好清嘅，清嘅意思就係話冇乜嘢調味，亦都冇咩點樣特別處理過嘅。所以咧，其實咧佢嗰個肉啊係有肉香之餘咧，佢同時間嗰個油分都頗高嘅。咁我中意加薑絲個原因咧，唔係薑絲，葱絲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咧可以降低嗰個肥膩感，連埋葱絲一齊食。個道理就等於係食片皮鴨咧，大家係咪包嗰啲片皮鴨實有一嚿葱，有一條葱絲喺度係咪啊？個原理就一樣嘅。好啦，跟住然之後咧，就將佢擺上面啦。呢個太過慢啦，攞隻嗱，咁咧就將佢淋上面啦。咁咧一定係點咧？就係一定係將嗰啲醬汁咧就淋喺個葱身上邊，因為咧嗰啲醬汁咧就可以係浸軟嗰啲葱身嘅，咁就嗰啲葱身咧就變咗就冇咁辣啦。OK 嚇，咁當然嗱，亦都有啲做法咧，就係配一啲青瓜嘅咁亦都係另一種做法啦。咁我因為偷懶，所以我就唔配青瓜啦。OK 咁嗱。一道咁嘅蒜泥白肉咧，咁就完成㗎啦。大家話 O 唔 OK 咁其實就好簡單嘅。咁嗱，而家我就總結一下啦。咁其實咧就你蒜泥白肉咧，唔好意思太熱啦，我洗一洗毛巾，抹一抹先。嗱，咁咧其實咧蒜泥白肉咧呢個所謂嘅白肉咧，就同我哋普通咧我哋家廚咧就飛水煲湯差唔多嘅 OK。咁咧就主要就先飛水就15分鐘啦。咁加呢個係薑片啦，加呢個花椒咧，因為我哋嗱好多嘅即係外省嘅蒜泥白肉咧就會係就飛水直接飛水就直接炆嘅。咁但係咧，因為我哋香港人或者係起碼我啦，咁我係用急凍肉噶嘛，咁始終都要除雪氣嘅，所以咧我就加多咗一個程序，就15分鐘飛水，就加呢個薑片同埋花椒落去 ，OK 得唔得？咁飛完水之後咧，再重新再落去再煮過。咁煮嘅時候咧，就主要加4樣嘢嘅啫，薑、葱，跟住然之後酒同埋鹽。鹽咧，大家如果想食重啲嘅鹹香味咧，就加多啲鹽。如果唔想食咁鹹嘅話咧，就可以減少啲。咁我個人咧就偏向不鹹不淡啦，最緊要有肉香啊嘛，我成日都強調嘅係咪啊 ？OK， 咁然之後咧就慢火咧就燜煮佢啦，大概係30分鐘到，咁啊校定時，咁就基本上就完成㗎啦。咁然之後蒜蓉啦。呢個開呢個汁嘅話咧，就係蒜蓉啦，跟住之後生抽啦，陳醋啦，跟住就加少少原本係烚過肉嘅湯啦，咁樣就呢4樣嘢嘅啫。然之後咧，大家如果係想佢冇咁油膩嘅話咧，咁就可以加啲葱絲落去。咁我本身大家都知我中意食葱㗎嘛，咁而且又可以去油膩嘅話咧，咁我就所以就加得比較多。但係我知道有啲人咧就唔好習慣食生葱嘅，咁所以咧多與少，大家悉隨尊便，亦都可以咧。唔好意思咁亦都可以咧，
係學至出邊餐廳咁樣，直接唔使加葱啦，就咁潑啲汁上面就算係啦咁樣。OK 得唔得？嗱呢一個版本咧就唔辣嘅，但其實咧就有辣嘅版本嘅，辣嘅版本就好簡單嘅啫，就加麻辣醬落一齊撈。OK， 但係如果屋企有人唔食得辣或者唔中意食辣嘅咧，呢個蒜泥白肉係本來就係唔辣嘅。OK 得唔得？好，咁嗱，基本上就係咁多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呢個其實都係好簡單嘅，因為呢個可以涼食㗎，所以其實都係一個屬於即係涼拌菜式啦嚇。咁因為佢要攤，其實佢同咧就食白切雞啊、口水雞啊嗰啲係差唔多嘅啫，同一個原理。你始終咧都係要攤凍先至可以切，然之後食嘅時候唔係熱嘅。係凍嘅 ，OK 得唔得？咁咧酸酸味味、鹹鹹咁樣，鹹鹹香香咁樣，亦都係夏天好餸飯啦，好嗎？咁啊唔同大家講咁多啦，咁啊整完嘢梗係食飯啦，拜拜，肚餓，真係流緊口水，拜拜。